我哋呢個電池我嚟供電咯，跟住供電透過呢個鐵絲供到去呢個出包線整嘅線圈咯，跟住係我哋呢度係有呢個磁石我嚟俾磁場。當通電嗰陣時，咁佢成個就會有呢個吸引力同埋排斥力嘅磁場啦。咁樣嘅話，佢就會向其中一邊擺動咯。咁當擺動嗰陣時，你會發現佢呢個出包線同埋呢個鐵絲會分離，即係唔會掂埋一齊啦。咁所以佢呢陣時候就會消失咗呢個磁場啦，即係吸引力同埋排斥力嘅磁場。跟住咁佢就會翻去原位。當佢翻到原位嗰陣時，咁佢又重新通到電啦。重新通到電，咁即係意味住佢又有翻呢個吸引力同埋排斥力嘅磁場啦。咁藉住呢個原理啦，咁佢又會可以重新喐動咯。跟住佢就無限重複呢個原理，一直擺動，咁樣咧就可以做到呢個抽籤嘅效果出嚟啦。咁喺做完成個實驗之後咧，咁我覺得有兩樣注意事項。咁第一啦，首先我哋接電嗰個位要確保佢唔會鬆散啦，避免佢一時通到，一時通唔到。咁第二係出包線嗰度咧，我哋一邊要磨滿晒，另外一邊要磨一半。咁樣做係為咗令到磨一半嘅嗰個位置咧，一時通到電，一時通唔到電。